大家好啊！今日同大家分享嘅係蘆薈處理方法，同埋會做多一款健康又爽甜嘅蘆薈菜式。喺製作之前呢，就帶大家一齊去買翻塊靚蘆薈先。依家一齊出發啦！嚟到呢一度呢，就係旺角嘅煙廠街街市。旺角嘅街坊朋友，大家好啊！咁呢一個街市呢，其實就真係未必人人都會認識嘅。咁唔係講笑㗎，因為我身邊呢，就已經有一位朋友連聽都未聽過呢一個位置有個街市喺度啦。咁雖然呢一度呢，就唔算係一個大型又有冷氣嘆嘅街市，但係基本上你想要嘅貨種呢，都一應俱全，應有嘅都會有喺度。咁啲靚哥靚姐呢，仲成日都會俾翻個零頭我，非常之有人情味嘅。而環境方面呢，大家都可以睇到啦，乾淨企理，唔會話周圍都係水啊菜啊咁樣，一啲都唔輸蝕俾啲大型街市嘅。而專程嚟到呢一個街市嘅原因就係因為呢一度呢，有幾間嘅菜檔都有賣蘆薈嘅，咁樣大家呢，就唔需要話擔心自己屋企附近買唔到蘆薈點算好，咁就過嚟旺角呢一個煙廠街街市呢，就有得買啦。同埋就算喺我哋屋企附近街市買到嘅蘆薈呢，都未必有咁靚嘅。咁點先為之靚嘅蘆薈呢？就係要新鮮切出嚟賣，闊大厚身，切出嚟嘅時候多水多汁，就係最靚嘅蘆薈啦。攞啲大塊啲俾你好唔好啊？好啊，大塊啲好。好嘅，我知嘅啊，啱定早啦，係好噶，然後話俾佢聽佢。好啦，睇完靚姐做示範點先至為之即切即賣嘅新鮮蘆薈之後呢，相信大家日後買蘆薈嘅時候都一定識得點樣分咩叫靚同埋唔靚噶啦。好啦，咁買完蘆薈就返去啦。一返到嚟嘅時候呢，就會見到個袋個底部呢，就會有啲汁液喺度嘅。咁一啲呢，就係一部分係蘆薈嘅汁，而另一部分呢，就係蘆薈嘅毒素。如果掂到呢啲汁液呢，好容易會搞到隻手部呢就會敏感，就會好痕嘅啦。咁我哋戴翻隻手套先至再處理佢呢，就安全啲。同埋我哋拎出嚟嘅時候呢，都小心啲佢嘅刺，因為都好吉手嘅。跟住就將啲蘆薈全部都放晒入去個星盤度，一邊咧就揾水浸住佢，而另一邊咧就開翻個水喉啤水。咁啤水嘅作用咧就可以啤走佢底部滲出嚟嘅毒素。咁我哋處理起上嚟咧就更加上係安全一啲。跟手就攞翻個刷出嚟，擦一擦佢表面嘅沙泥，擦乾淨咧就可以啦。同埋都提多次大家喺洗嘅時候記得係小心俾佢哋嘅刺吉親，因為俾佢吉到咧真係幾痕嘅。因為我已經俾佢吉咗幾下啦。洗乾淨，由印缸水咧就去到呢一個狀態噶啦。咁我哋如果想保持佢新鮮咧，就千祈唔好擺入冰格保存。咁我哋咧就喺佢嘅頭尾傷口，即係流汁嘅地方咧，就揾啲靚嘅廚房紙，又或者係吸水棉紙啦，咁就包得好啲，盡可能都唔好俾佢嘅水分或者空氣咁接觸到佢嘅傷口，以免佢入菌咧，咁就可以放好耐噶啦。咁我哋頭尾咧都落翻個膠袋落去笠住佢，放喺菜格度一層。一般嚟講，擺1個禮拜至2個禮拜咧都冇問題嘅。輪到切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將佢頭同埋尾部，咁就比較薄弱冇肉嘅地方呢，都切平佢。切完之後呢，就會望到少少嘅淡黃色嘅液體噶啦。咁嚟望一望佢呢一邊就會容易啲、明顯啲，見到少少嘅淡黃色啦。咁呢一啲就係蘆薈嘅毒素大黃素啦。跟住呢，我就會將佢一開二，咁就容易去駕馭佢啦。如果太長嘅話呢，係好難冇佢嘅。咁我就會將佢一開二先，之後呢，就喺佢嘅側邊兩邊嘅刺位度切落去。咁好多人都中意打凍塊蘆薈嚟去切佢個刺位嘅。咁我自己呢，就覺得攤平佢喺砧板度就會安全啲，又唔係話切唔到。咁只不過係可能冇咁瀟灑啦咁樣。咁我就會咁樣切啦。咁其實個刺位呢，亦都係比較多毒嘅地方嚟嘅。咁我哋切深些少呢，都唔緊要嘅。兩面刺位都去除完之後呢，就去到呢一個狀態，咁就成塊夾心餅咁出咗嚟噶啦。變成咗呢一個狀態之後呢，我哋就要開翻一盆水落去，浸佢10分鐘至到15
分鐘，緩解咗佢嘅毒素咧，就可以洗乾淨、印缸水備用㗎啦。咁大家記得一定要浸水啊，因為呢一段拍攝嘅時候咧就有少少出錯啊，所以就冇影到呢個浸水嘅時間俾大家睇。咁大家記得浸佢10分鐘至15分鐘就可以啦。浸完水就可以將佢去皮啦。咁表皮去除咗之後咧，就可以將佢切成格仔。咁樣嘅切法咧就會比較容易啲切，唔會話跣嚟跣去啦。跟手就可以用匙羹或者係用刀嚟將佢起肉啦。咁我自己咧用過匙羹同刀之後，我就會覺得用刀會方便啲。去皮完之後咧，就已經去到呢一個狀態啦。其實到咗呢一個狀態咧，好多人已經係攞佢嚟食啊，甚至乎係已經攞嚟敷面噶啦。咁我自己咧就會係過一過水先嘅，因為點樣都會有少少苦味啊，又或者係有少少大黃素喺個面頭。咁我就建議大家都過一過水先啦。雖然係去皮即食即開咧就最新鮮，保留得最好嘅營養，但係我就覺得點樣都要沖一沖水先至最安全理想啦。過水之後咧，我都會建議大家試翻1-2粒，因為咁樣咧就會更加清楚蘆薈本身嘅味道同埋質感啦。好啦，輪到我老友出場嘅時候啦。咁呢一棵咧就係薄荷葉嚟嘅，今次咧就會用薄荷嘅味道嚟去驅除翻蘆薈嘅苦味嘅。咁我哋凍水咧就可以放埋去個煲度，一次過煲滾佢啦。水滾起就會聞到好香嘅薄荷味噶啦。咁我哋跟手咧就放埋啲蘆薈入去，咁我哋就準備埋冰粒。一滾起嘅時候咧，就將所有嘅蘆薈都隔起，迅速急凍咧，咁佢就會更加爽彈啦。經過薄荷葉出水之後咧，蘆薈肉咧就已經冇晒苦味噶啦，但係蘆薈本身咧就冇乜味道嘅。咁我哋就加翻4茶羹嘅蜜糖落去醃一醃佢。另外就切多1塊嘅檸檬出嚟，咁半邊咧就要嚟加埋落去啲蜜糖度一次過醃。另外嗰半塊咧，我哋臨尾出嚟食嘅時候咧就加埋落去，咁就會更加 fresh 啦。之後就可以放晒入去個玻璃器皿度，撈翻勻，攤翻平個面。咁我哋咧就放喺雪櫃裏邊醃半個鐘頭至1個鐘咧，咁就夠晒味㗎啦。金黃色嘅蘆薈，食起嚟鮮嫩多汁，清香滋潤，有冇少少吸引到你呢？得閒就整嚟試下啦，非常之咁啱夏天食嘅。最後，如果中意呢一集咁多水多汁嘅蘆薈處理方法呢，記得俾個 like，有你支持就係我嘅拍片動力啦。下集見啦，拜拜。